你真係叻你，呢次啊全靠你咋。揾翻盞燈未啊？我點止揾翻盞燈啊！我而家要連人都捉埋。阿爹啊，你點係咁冇口齒㗎？你明明應承我唔捉佢翻嚟㗎。唉，真係我生錯咗你啊！點解會手指咬出唔咬入㗎？連阿爹嘅生死你都唔理，你仲係人嚟嘅？阿爹啊，女兒知錯啦，我求你唔好捉佢翻嚟啦。唔得！阿爹，如果你唔收回成命嘅，咁算女兒不孝。企度！你想去邊啊？我要揭穿你哋。唔准去！係都要去啊！你一日混帳！爹，你打我，你打我都要去啊！企度！我真係俾你激死我啊！人嚟，將小姐鎖喺房度。喜兒，跟我出嚟。小姐，你睇老爺玩啦。我把鎖嚟。我捉到佢一陣風，我就放你出嚟。如果陣風大俠有咩事嘅咧，你話我點對得住佢啊？啊，雪瑩，你係大家閨秀嚟㗎，點會講埋晒呢啲説話嘅咧？我咁樣做都係為你好嘅啫，你聽阿爹講啦。我唔聽啊！唉，我呢個女啊，真係俾我縱壞咗。唉，我真係冇眼睇你啊！嗱，我吩咐你哋啊，千祈唔好放小姐出嚟啊！跟我出嚟。阿爹，喜兒，你就係陣風大俠啊！不過你快啲走啦，我爹揾人嚟到捉你啊！快啲走啦，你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切，我使乜怕佢哋啫？佢哋人多勢眾，你鬥唔過佢哋嘅，你快啲走啦！你走啦！你快啲走啦！小姐，估唔到你幾關心我其實我一向都好仰慕你嘅，你行俠仗義，劫富濟貧。可惜啊，我係女流之輩，學唔到你咁。喎。哦，你想學我啫嘛，咁就容易啦。只要你做我夫人，同我一齊咁咪得咯。大俠，你做咩啊？黑晒，我都係知書識禮，點可以咁無媒苟合呢？姑娘，咁你想我點做啊？如果你對我係有意思嘅，你應該揾媒人向我爹提親，仲要三書六禮咁接我過門啊嘛！實在等唔到咁耐啦！我哋啲江湖中人對呢啲咁嘅禮節唔緊要。雪瑩，你唔使呃我啦，我唔會放你出嚟嘅。喺度啊！瑩，你唔好再嘈啦！你破壞我計劃，我就唔認你係我個女。冇啊！你做咩？你做咩啫？阿爹，呢度冇輕舉妄動，你放我出呢嚟啊！啲係一陣風嘅調虎離山計，佢呃唔到我㗎。陣風大俠佢，快啲放我出嚟！我領教過佢好多次㗎啦。通常第一招，梗係有個女人嗌救命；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第二招，跟住就人影一閃。求你！救命啊！嗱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佢上面，我哋追。好啊！喂，你哋冇追啊！追！老師嚟啊！你因此上當啊！救命啊！冇啊！居然冒充我留香一陣風啊！仲破壞我個好詩。你個淫賊！留香一陣風係
真係有男人喺裏邊聲喎，唔通真係飛賊嚟咗？你快攞鎖匙嚟啦！鎖匙咪喺你度咩？邊喺我度啫？喺出邊係嘛？唔知啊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快啲嚟撞我道門啦！你捉住佢！兩個嘅，呢個劉香，呢個一陣風。葉唐臣、韋澤五，你哋上去睇下高老爺點。啊，你哋跟我追過個武作夫啊！嚇！你講啦！衰人啊！飛走咗嚟㗎喺邊度？飛賊喺邊啊？冇啦！冇啦！老爺啊，乜零錢銀俾阿飛仔？小姐冇咗，冇事，走啦，冇事啊！哎呀，同小姐冚被啦，救醒我先啦，冇嘢睇啦，走啦！你醒下，小姐。一陣風，出手都幾快啊！你幾時攞緊盞燈啊？彈指之間，手到拿來。果然名不虛傳。雷破天，你呢個武舉人亦都不負盛名啊！聽講你今次參加京試，呢個武狀元似乎非你莫屬喎。不過，如果我要同你爭嘅，我睇你冇攞得咁易喎。係咩？好，我今晚就揭低你嘅面紗，睇下你有幾大本領。一陣風，枉你咁好身手，點解唔為國盡力，反為藏頭露尾，淪為鼠輩？所有做官嘅都係貪官，我雖然做賊，但係俾佢哋光明磊落。你咁樣打家劫舍，就以為可以救到啲窮人啦咩？貪官富豪俾你劫咗，就自然會加租加稅，到頭嚟受苦嘅都係啲百姓咋。如果我唔係劫富濟貧嘅，啲貪官污吏就會肆無忌憚，有入冇出。就憑你一個人嘅力量，救得幾多窮人？只要為官者正，百姓先可安享太平。天下烏鴉一樣黑，想揾個好官啊，難啊！你太肯定啦！等今次京試，我考個武狀元翻嚟，做個好官俾你睇。好，你考到武狀元嗰日，就係我揭面紗之時。如果你可以做個好官嘅，我願意追隨左右，造福百姓。好，皇天在上，後土在下，在下雷破天，在下劉香，現一生為民請命，除暴安良，天日可鑑。好兄弟，呢一盞燈你可以攞翻去，後會有期。雷破天，你唔好唔記得我哋今晚嘅誓盟啊！雪瑩，你唔好成日掛住喊得㗎。你究竟有冇俾個衰人乜嘢過啊？爹，乜嘢啫？唉，咪就乜嘢咯？爹，你成日乜嘢，我點知你乜嘢喎？唉，真係俾你激死！乖女，你老老實實講俾我聽，究竟你有冇蝕底俾個衰人咧？爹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真係俾你激死啊！都冇眼睇啊！小姐你唔好咁啦，而家都
米已成炊咯，你喊都無謂㗎，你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。哎，好驚啊！小姐，你而家驚都冇用㗎。我話咧，最緊要揾嗰一陣風同你成親。如果唔係啊，未成親有孕，喜兒都冇眼睇啦。我係咪真係要同一陣風拜堂成親，結成夫婦啊？喜兒啊，其實點先算係米已成炊啫？米已成炊咪，哎呀，小姐人哋點知咁多喎？人哋仲係黃花閨女嚟噶嘛，你都唔知，喜兒咪仲唔知？高老爺，高老爺，你執到條褲啊？我都執到條褲啊！人呢？走咗咯。咁多人都捉唔到一陣風啊！唉，你又放心啦，一陣風話冇褲着，唔走得幾遠㗎咋。係啊，仲有啊，雷少爺追緊佢，一定追到嘅。追到嘅，追到嘅。希望係咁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個女就老爺，你放心啦，有我喺度咧，我實捉到一陣風嘅。如果我捉到佢咧，我就將佢拆骨煎皮。千祈唔好啊！點解？點解唔係啊？我諗都係送官究辦好啲。哦，係送官好。高世伯，哦，西侄，寶燈物歸原處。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唉，咁啊真係好咯。誒，一陣風呢？俾佢走得咗。唉，咁就弊咯。高世伯，你唔使咁擔心嘅。我諗佢經過呢一次，佢唔會再騷擾你哋噶啦。唉，我希望佢再嚟呀。細仔，你過嚟。你今年貴庚啊？年剛20。哦，真係年少有為。過獎啦。我小女嘅雪瑩呢，今年就18歲，知書識禮，而且仲係黃花閨女添㗎。細侄，你仲未成親㗎？小侄年紀尚輕，而且屆武夫又未有功名，所以唔敢作非分之想。係啱嘅，啱嘅。不過如果你娶到一個皇夫益子上嘅妻子呢，咁你就會一帆風順，前程萬里。我前2日同我個女就稱過名，佢將來會係一品夫人嚟嘅，而且仲係皇夫相添㗎。係啦，細侄啊，我睇你同我個女呢，真係好登對，真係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對嘅。係啦，細侄啊，我聽日就洗媒人同你阿爹提親咧，好嘛？呢件事等我翻去稟明父母，由佢哋作主啦，好嘛？好，啱嘅，啱嘅，孝順仔，孝順仔。高世伯，我一於等你嘅好消息啦。好啊，好啊。高世伯，我要告辭啦。告辭，請。琴晚你同高老爺揾翻眼寶燈，係。咁點解捉唔到個飛賊？係咪你個武功唔及得佢，或者有其他原因？今次只不過係平時疏於練武，對方嘅武功比係高出好多。咁你睇唔睇得出佢武功屬於邊個門派咧？夏兒閱歷尚淺，睇唔出。不過對方嘅輕功同埋武功嘅造詣都好深，夏兒好佩服。何天，你點可以佩服呢種人嘅？哼！枉你嘅一陣風，一身好武藝，唔效力國家，甘心去做賊，簡直係有辱武林中人啊！阿爹啊，或者陣風係有苦衷嘅啦。唔通你認為佢咁做好啱？夏兒不敢。何天，我哋雷家一向身家清白，你千祈唔好行差踏錯，有辱列祖列宗啊！阿爹將一切嘅希望就寄託喺你身上。破天，破天，而家外邊嘅人個個讚緊你啊！你遲啲打低一陣風，攞一陣寶燈啊！嘿，連我呢個做大伯嘅分外光彩啊！大伯，你咁講太見外啦。
有時好難講嘅，我都唔想將自己當外人㗎。係，我知。我喺雷家子侄中呢，我係俾人認為最唔長進。唉，但係人誰無過啊，都要有人俾機會我改過至得㗎。大伯爺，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大哥，你有乜嘢唔怕直講，使乜喺度轉彎抹角啊？懷抱，如果你肯原諒我嘅呢，我以後一定改過㗎啦。誒，最近啊，有人揾我做生意，呢次又唔使出本錢嘅，只係出地方嘅啫。咁你做咩生意啊？我想開茶莊。我哋大街嗰邊咪有間鋪位空咗嘅，我想同你借住先，我賺咗錢啦，我咪俾人租你咯。咁你真係開茶莊？係。老爺，既然大伯爺佢等住個鋪位用嘅，咁你咪應承佢咯。大哥，如果你攞錢嚟真正做生意㗎，我實會幫你㗎。主人冇啊冇啊！又襲擊我啊！唔使出聲嘅。哦，你打親我咩？唔係。再嚟個。哦。你練咗好耐啦，不如飲杯茶先啦。俾小姐。有接人先啊。哦。睇下你啲汗啦。邊君啊？要你咁成日照顧我，我真係過意唔去。其實比起你哋上嚟，我做少少嘢又算得乜嘢啊？自從我雙親過世之後，多得係表叔收留我，而你仲咁照顧我添。你表哥係渾渾噩噩，一事無成，照顧得你乜嘢啊？表哥，點解你咁講啊？你而家係冇舉人，而且搞民團就搞得咁好添，咁又點算得渾噩呢？你唔知㗎啦。有好多嘢我做起上嚟，總係感覺力不從心。同劉亨一陣風比起，我嘅志向，我嘅抱負，相差太遠。表哥，好彩呢啲説話表叔冇聽見咋。我連講句説話都唔可以暢所欲言。我而家唔理咁多，我要辭去民團總教練嘅職位，專心練武，參加京士，奪取武徽。以後我要做個好官，為民請命。喂，林 Sir，你落足精神睇清楚喎，呢盤生意馬大人都有份嘅喎。得啦得啦，你信我啊！究竟呢個鋪位聚唔聚財啊？聚財不咁喎，做生意咧最緊要就講個門口，門口開得啱咧，咁就客似雲來啦。嚇，冇錯啦，做我呢行咧最緊要客多。門口開呢度咧就招六煞，如果開響呢度咧就招空眼。咁點啊？點啊？如果求出入平安咧，就應該咧係安天醫；如果要生意興隆咧，就要安生意。係林和四啊！你講咗咁耐啊，個門口究竟開邊度至啱啊？你又冇講我聽你做邊行嘅，咁我點同你定位喎？總之你同我開個門口，做行行都旺咪得咯。誒，唔得唔得，開口都話五行相生相克噶嘛。如果亂咁開個門口啊，就算賴布衣翻生啊，都唔可以同你定呢個門口嘅。好啦好啦，就算屬火屬土啦。哎呀，屬火屬土都有好多行噶嘛，你唔講清楚俾我聽，將來我開錯咗呢個門口咧，你就犯官非，犯三責。好啦好啦，嗱，我都話俾你知啊，你千祈唔好同我張揚，我係賣煙土。咁我應該開邊度先啊？做呢行啊，做呢行咧就開邊度都唔得，你揾個第二個嚇，唔好揾我。喂，有錢嘅冇人同我睇風水，而家兩耳不靈。
澤相言。唉，娘親啊，得未啊？我可以放隻腳落嚟未啊？未。時辰已經到啦喎，再唔放落嚟，我支持唔住㗎啦。你都唔想周家絕後㗎？你亂噏啦你！咩好講唔講啊？講埋啲咁嘅嘢啊！好啦，算啦，唔好練啦，放落嚟啦。啊！哎呀！連啲油都打瀉埋添。哎呀！而家你唔俾心機學嘢啊，將來你就會知錯㗎啦。我哋周家除咗3支響箭名震江湖之外，仲有家傳嘅旋風連環腿，你人哋想學都學唔到啊！想當年你阿爹佢喺外度。娘親啊，唔好成日講想當年啦，講下而家仲好啦。我啊俾個棺材佬啊蝦到上門，你幾時替我出頭啊？我唔係佢嘅對手。我哋明嚟唔贏佢嘅，可以暗嚟㗎。你講咩話？咁嘅話都講得出嚟嘅嚇？當晚黑如果唔係佢手下留情，你娘親早就冇命㗎啦。我哋做人要正直啲，輸咗自己就認輸。嗰晚黑我輸得口服心服。娘親啊，冇理由啊長他人志氣滅自己威風㗎。哇！你唔識嘢就係冇錯㗎啦。嗰個5作9係咩人？你知唔知啊？咪棺材佬咯。棺材佬啦！佢喺江湖上面成名嘅時候啊，仲早過你阿爹啊！嗰晚黑，我先至知道啊，佢就係有名嘅雲外俠醫，妙手華佗韋俊。唉，真係好笑啊！人哋話咩嗰啲咩爛鬼書生多別號啫，連做棺材都有咁長嘅名㗎。棺材，等你講啦。如果你拜得到佢為師咧，你就三生有幸啦，仲可以重振我哋周家喺江湖上面嘅名聲添啊！如果要我跟你學功夫啊，我情願喺屋企練下功好過啦，咪搞。唔得！嚇！你唔肯去跟佢學，我偏偏就要你而家跟佢學，即刻就去。娘親啊，就算我肯跟佢學啊，佢都未必收我做徒弟啦。你唔記得我哋有過節㗎？你唔可以翳到佢收你咩？嘿，我哋周家嘅後代冇咁衰嘅。你係咪想激死娘親？嚇！你係咪想激死我？娘親啊，你唔好嬲啊！娘親啊，你唔好嬲啊！去咪去咯，不過聽日先啦。而家即刻去！而家去！即刻就去！聽日先，娘親。三娘，你唔嬲我啦咩？三娘，有咩事嘅你咪講咯。你係咪見過秦皮樂？冇。咁你係咪想同佢重修舊好？我都話冇見過佢咯，點解你唔信嘅啫？就算我係有，就算係有，我都冇權過問。九哥，已經過咗咁多年啦，唔通你？我唔係妒忌，我已經幾十歲。當年你同我嘅一段情，亦已經煙消雲散，我亦心如止水。情情愛愛，我亦都唔敢再舊調重彈。九哥，對唔住，頭先我語氣咁重，你千祈唔好擺喺心上。三娘，只要你明白我心意，我亦言盡於此。韋俠醫，周老太，韋俊已經死咗啦，我係5作9啊。哦，咁好啦，娘親，人都死咗，仲拜咩師啫？衰仔咪亂講嘢。韋俠醫同5作9都係是但一句啫，我哋真係不打不相識啊！周老太，你今日嚟揾我有咩事啊？自從先夫死咗之後，我已經決定不再提武事噶啦。點知呢個奀皮仔啦，搞到我不自量力，嗰日騷擾咗你，真係過意唔去啊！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，係我唔好意思。我哋周家9代單傳得呢一粒仔，我一個婦道人家管教無方，我想請韋俠醫你收佢為徒啫。衰仔啊，快啲過嚟拜師傅，叩頭送禮啦！周老太，我啲三腳貓功夫點教得人啊？盞誤人子弟嘅咋？教佢功夫係其次，我希望你教佢成才。唉，咁更加唔得啦！我自己都未成才，做緊5作咋，我點可以教佢成才啊？
娘親啊，係咯，既然要整棺材，我學嚟做咩啫？咁唔好學啦咪亂講嘢啦！啊，影作家可以有件好緊要嘅嘢。咩事啊？靜？咁啊，你哋有事咁，我哋第日再嚟啦。係咯，走啦，娘我哋第親。日再嚟係咯，講啦。走啦，送咯嚇走啦。好。走啦，娘親，好聲啊！唉，好彩你翻嚟得快咋，俾個兩仔膽悶死我啊！究竟咩事啫？咧個雷大爺同馬大人啊，夾份咧就租咗間鋪嚟賣鴉片煙，佢叫我同佢睇風水喎。咁你點？義父，你放心，四叔冇幫佢哋手。你又點知？唔係，我喺酒家撞到佢，咁我講俾佢聽啫嘛。喂，咁你決定點做？鴉片煙係禍國殃民嘅嘢，我點會同佢做啫？我推咗佢，我話叫佢另覓高言，我唔同佢睇。阿四，不枉我哋老友一場。你做得啱，好嘢。義父啊，既然你知道鴉片係害人嘅，咁唔通袖手旁觀咯喎？啊，咁唔通你去理咩？我邊有本事喎？咁咪係咯，得閒扮下花旦啊！呢隻質地啊，好香，將來我哋賺大把錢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咁我又唔明啦。既然咁好揾，點解你一個人唔做晒，要一個雷懷民呢？枉你做師爺，我假假地得個父母官啊嘛，俾班鄉紳父老知道我做呢挺生意又唔係幾好嘅。係喎。等姓雷個出頭做醜人，大人啊再享其成，高明嘅大人。大人啊，你搞乜鬼啊？大人啊，你嘅面口俾人畫成大花面咁啊！混帳，你個面口就俾人畫咗大花面咁樣。我冇啊！睇下你衰樣啊！攞個鏡照下。哦。你搞乜鬼？大人啊，驚你啦！你照啊！嚇！嗱，係咪啊，大人？我都話你嘅面口俾人畫成大花面㗎啦！你又好控咩？睇下！哎呀！大人啊，點解我哋兩個俾人畫成咁樣嘅？又係一陣風所為。大人啊，咁而家點啊？點啊？攞盆水洗咗佢。哦。笑，好好笑咩？大人啊，你俾人睇眼未哦？嚇！一陣風，你俾我捉到你就剁為肉醬。咩話？馬大人退出唔做？你咁大聲講俾人聽到，大家都冇好處㗎。係，你而家叫我點得㗎？話明你出本錢，我出鋪位㗎嘛。而家搞到七七八八。呢層我好同情你，不過我哋馬大為咗收集兩廣提到個賀禮，同時中呢個一陣風咧，搞到氹氹轉咯，根本冇時間做生意啊！
我做呢行生意啊，都諗住有馬大人撐腰啫。而且就算我細佬知道啊，都奈我唔何噶。唉，而家我以為你驚乜嘢喎？開講都係話啦，長兄嘅當父，使乜驚個細佬啫？而且賣煙土唔穿法花㗎，好多人因為咁撈到風生水起。再講啦，如果以後有事，馬大人就會算啦算啦，既然馬大人唔肯做，我自己做埋。發生咩事啊？唉，總之啊，人行起衰運係有頭有路嘅。想話正應當搞生意咧，同我拍檔嘅朋友臨時話退出喎。而家我訂咗啲貨啊，咁遲下運到嚟，我邊度咁多錢找數啊？我冇嘢驚啊，最驚人哋追數追到上門啊，咪盞丟晒雷家個面。大哥，唔係我話你啊，做生意一定要帶眼識人啊！都係我一時失策啦。雲母啊，都唔係啦，我唔做啦，俾個鋪頭你。咁唔得㗎，做事要有始有終，點可以半途而廢呢？咁啦，聽我出去鋪頭睇下啦。雲母啊，我哋間鋪頭就喺街頭啊，第一開張啊，實頂死街尾嘅街。開鋪頭講信用，靠熟客嘅，生意各有各做，我哋唔需要頂死人。咁啊係嘅，你真係十足嘅爹樣。雲母啊，你自己去睇下咯，我上去睇下執嗰啲嘢。好啊。阿女兒有乜吩咐啊？呢個鋪頭啲裝修係做咩生意？齊裝啊！好狗唔攔路，阻住晒，阻住晒㗎你啊！咁野蠻㗎？咩你啊？嚇鬼死人啊！我俾你嚇死就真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冇啊，隨便行下啫嘛。班衰人啦，撞人，等人行街都唔安樂。哼！你成日姐姐咁，梗係俾人蝦啦，有啲男子氣概先得㗎嘛。咁我做緊花旦㗎嘛，點改喎？最少我啲功夫又學得唔好啦。你練過功夫嘅咩？點解唔學好啲啫？我根本就唔中意打打殺殺嘅，我義父啊，夾硬逼我學㗎咋。梗係你義父教得你唔好啦。嗱，我介紹個師傅俾你，等你練好啲身手，以後都冇人敢蝦你。行啦，行啦。蘇前輩，有呢個團練交俾你啦，老闆晒。唉，雷少爺，你放心去考武狀元啦，有我蘇三喺處啊，實搞到好出色嘅。仲有二郎神、鬼爪胡、飛刀六佢哋，仲有我個女幫手添啊！雷少爺，蘇姑娘，爹啊，我帶咗個人嚟跟你學功夫啊。哦。做咩打人啫？你知咩啊？嘿，一陣風，仲捉你唔到。你點啊？痛啊！哎呀！你咁唔講理由㗎，佢係我朋友，唔係一陣風啊！嚇，佢唔係一陣風，咁似嘅。蘇前輩，我邊似一陣風啊？蘇前輩，我睇你認錯人啦，呢個人根本唔似一陣風。呢位公子啊，真係明理。爹啊，你打傷人仲唔向人賠罪？蘇姑娘啊，咁唔得㗎。如果蘇前輩收我做徒弟嘅，師傅係冇理由向徒弟賠罪㗎嘛。喺我哋戲班啊，冇呢個規矩嘅。咪住，邊個話收你做徒弟啊？你咁孱，一掌就打你跌咁遠啦！唉，你以後啊，俾心機喺民團練下先，慢慢先講啦。咁多謝蘇前輩，我一定會俾心機嘅。唉，阿九啊，4兩唔夠嘅喎。唔夠要搞停啦！哎呀，你真係叫一停啊！我冇叫一停啊！哎呀，燒肉雞唔係你叫㗎？唔係喎。喂，我哋叫花生菜寶啫噃。喂，
冇所謂啊，幾靚啊，咪由佢咯，至多我請啦。有人俾咗錢啊？好，有人俾錢。啊，喂，合姨，呢一餐就當係小兒嘅拜師宴啦，你請隨便啦。周老太，我知道咁樣嘅拜師係唐突啲嘅，不過我希望你可以體諒我嘅苦心。我再教唔好呢個仔，我就對唔住我嘅先夫噶啦。我就算死落黃泉，我都冇面見佢噶。周老太啊，你認錯人啦！諗我先，我哋走翻去走。喂，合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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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唔喂，合姨，跌親啊！你唔肯收佢，我就跪喺度唔起身噶啦！豬仔跪低！真係咁多人唔好跪啦！狗啊，咁啦，橫掂多個人幫手都好啊。佢幾大隻㗎？抬棺材啫嘛。咩話？你哋叫我抬棺材？你傻㗎？娘親啊，你仲叫我跟佢學功夫，佢叫我抬棺材呀？你多口，你咪亂噏啦！睇個衰樣，我都未話收你啊！佢嫌棄我啦嘛。你冇所謂啊，抬棺材有乜問題咧？嘿，我驚佢失禮死人啊嘛！喂，合姨，只要你肯收佢為徒，唔理係要佢做牛做馬，我都甘心情願㗎，喂。周老太，唔準講啊，我冇講啊。周老太，我應承你先啊！你起身，起身，起身。你啊真係一片苦心，我敬重你丈夫生前嘅為人，亦都唔想佢有個不肖子。咁啦，你俾啲日子我睇下佢，如果佢真係肯改過嘅，我先至收佢。哦，豬仔，跪低拜師，跪低，娘親啊！你都聽到㗎啦，佢話你阿仔我豬仔啊不肖喎，佢其有心推搪你啫，又使咩用時間睇下我咧？我哋周家唔能夠咁俾人侮辱嘅。多口。唉，周老太啊，唔使睇啦。哦，叩頭。呢個仔咧，我冇本事教，留翻你自己慢慢教啦嚇。嗱，我哋走。喂，合姨，喂，合姨，娘親啊！哎呀，使乜追佢啊？真係啊，安樂晒啦。你衰仔！我捱得咁辛苦，啱人哋肯應承啫，你一句説話就炒我晒。雷大爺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大哥，請入。請。你隨便睇下。阿雷大爺，呢啲嘢點樣用法嘅咧？好簡單啫。阿財阿貴，招呼人客。係。雷大爺，咩事啊？啲嘢嚟緊啊！咁呢間嘢雷爺有份嘅？唔會啩？雷爺唔會做啲咁害人嘅生意㗎。係咯，佢點會嚟呢度咧嚇？大哥，你嚟㗎？嚟，過嚟坐。大哥，閂咗間鋪㗎啦。唔係啊嘛，我抌咁多錢落去叫我生間鋪，咪即係血本無歸嘅啫。懷母，雷爺，各位鄉里，呢啲嘢係害人㗎，你最好唔好試啊！懷母啊，你太固執啦！如果佢哋唔食啊，我拖唔到佢上嚟啊！大哥，到而家你仲執迷不悟，我哋雷家一向身家清白。如果你害到你鄉里冚唪唥變成煙鬼啊，點對得住雷家祖宗啊？你唔好再煩我。總之以後我事你唔好理啊！我就係要你。阿爹辛辛苦苦賺翻嚟嘅錢，點可以俾你用嚟開煙館啊？你同我講錢啊嘛？嗱，你係聽到㗎啦，我開呢間鋪啊，都係用我阿爹掙落嘅錢啫，好應該使㗎。大哥，你唔使再講，你自細得到阿爹寵愛，所以獨攬大權。而家我搞生意，你都係阻頭阻勢。唔好講咩長兄當父啦，我喺雷家根本一啲地位都冇，有冇咁嘅天理啊？大伯，阿爹講得啱㗎，有咁多生意好做，點解做埋晒啲傷天害理嘅事啊？幾時輪到你出聲？目無尊長。
大伯，何天，出去！阿爹，出去！再唔出去嘅就唔係我仔。各位鄉親，請你哋出嚟啊！唔該你快少少嚇。唔該唔該。少爺，走啦，走啦。喂，睇啦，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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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嘢睇啦冇嘢睇啦。大哥，閂門啊！閂咗佢唔好做啦。跌咗你！跌咗你！咁啊！大哥！誰翻千里浪淘阻我路？撿起一隻木船，求強渡。所失去必須追討，所錯必須再補。我逝出我心裏樂土，誰不知我為人